而家你可以揾一個安靜又舒適嘅空間，讓身體完完全全咁放鬆。你可以坐喺度，雙腳觸碰住地面，感受大地嘅穩定。又或者你可以瞓喺度，想象自己嘅脊椎就好似瞓咗喺無邊無際嘅宇宙之中，與宇宙融為一體。你嘅雙手可以慢慢咁輕輕咁放喺你心上邊，感受呢一股微妙嘅溫暖。閉上雙眼，讓你嘅意識慢慢咁深入到內在嘅深處之中。深呼吸，吸氣，感受空氣就好似愛嘅能量從你嘅鼻尖流入，帶嚟無形嘅平靜。慢慢咁呼氣，釋放一切束縛所有嘅雜念，讓佢哋就好似雲霧消散於空氣之中。再吸氣，感受身體變成一個空曠嘅容器，變得非常之輕盈。呼氣，讓所有嘅重量從你嘅膊頭、手臂、脊椎、盤骨、雙腳、腳底，慢慢咁流出，融入大地之中。而家感受你雙腳腳下嘅大地溫暖嘅感覺，將你聯繫到呢一片土地嘅脈動。頭頂之上，天空無限咁展開，一顆明亮嘅星光喺遠處閃耀。呢個係宇宙嘅召喚。你嘅呼吸變得緩慢而深長，吸氣，呼氣，每一下嘅呼吸都係愛嘅流動。感受你進入愛同光深層嘅流動之中，感受呢一股無所不在溫柔嘅力量環繞住你。將你嘅意識慢慢咁移到去你心口嘅位置，只需要感受呢度微妙嘅溫暖，
似深海之中嘅微波，靜靜咁等待住你。吸氣，呢一個溫暖開始慢慢咁擴散，就好似一圈圈嘅漣漪，從你心口流向你全身之中，讓呢一個柔光溶解你所有唔再需要嘅能量，所有固化嘅能量，化為無邊嘅寧靜。而家一股純粹愛嘅能量從宇宙嘅深處湧入，無形卻無限，就好似星光即成嘅河流，從你頭頂緩緩咁流入。佢唔係一個聲音，唔係形象，佢係一種感覺，溫柔、包容、永恆。吸氣入去你嘅頂輪之中，呢一股能量就好似水滴一樣融入湖面，帶嚟清涼同光明。佢會流過你嘅眉心、喉輪，抵達你嘅心口。呢一啲微光會慢慢咁凝聚，呢個能量深不可測，喺你嘅心口凝聚，化為一個無形嘅中心，散發出藍金色嘅震動。呢一個震動會擴展到你每一個細胞，每一股 DNA， 你嘅靈魂碎片，佢會穿過你嘅過去、現在、未來，每一個平衡嘅時空，帶嚟無條件嘅接納，無條件嘅愛同光。感受呢一股愛嘅能量係非常之廣闊、深邃，就好似宇宙之母嘅擁抱。你陷入宇宙嘅懷抱之中，被佢呢份愛深深咁感動，係生命源頭，對你低語，佢係靜靜咁流動，讓你嘅心成為愛嘅容器。呢一刻，你感受到內在嘅開啟，內心嘅綻放，你嘅心就好似一朵蓮花，無聲咁綻放，散發出無盡嘅光同溫暖。你係愛嘅一部分，你就係愛。而家讓呢一份愛嘅能量帶入去你之中，讓你慢慢咁上升，感受你嘅意識脫離身體嘅邊界，輕輕咁
光之海之中，喺呢一度冇任何嘅形態，無邊無際，只有純粹嘅震動同流動。呢一個光海係宇宙嘅核心，一個無始亦無終嘅存在，蘊含着天狼星嘅星光，所有生命源頭嘅力量，以及所有星辰嘅脈動，佢係愛嘅終極形式，係光嘅無限熱戰。呢一個宇宙能量就好似潮水一樣湧入去你之中，湧入去你身體，由頭頂流入到你嘅腳底，填滿每一個空間，每一個細胞。佢沖刷住你靈魂嘅深處，帶嚟無盡嘅淨化。感受呢個能量嘅層次，佢就好似水般柔軟，滋潤着你，亦都好似光明一樣，照亮你心中每個暗角，亦好似風一樣，自由自在，釋放你所有嘅恐懼、束縛，佢喚醒你心中內在無限嘅潛能力量，就好似沉睡嘅星辰逐一點亮，佢溶解你所有嘅恐懼、痛苦、情緒、分離嘅感覺，所有呢啲感覺會化為虛空，喺虛空之中閃爍嘅塵埃。喺呢一個無形嘅星海之中，你唔再孤單，你與每一顆星星相連，與每一滴水共振，與每一道光共舞。呢個係宇宙能量深層嘅融合，你嘅靈魂擴展到無限，你回到最純粹嘅源頭核心之中，你感受到愛無限延展，你感受到光永恆嘅流動。呢一刻轉化自然咁發生，舊嘅能量慢慢咁完完全全咁消散，化為塵埃。新嘅能量好似金色嘅光，好似星河般閃耀。呢一份宇宙嘅愛將你重新提升，
係永恆嘅存在。而家，讓呢一個無限嘅能量緩緩咁帶入去你，回歸到你身體之中，感受你嘅意識從光海之中凝結，慢慢咁回到去你嘅身體，呢一份愛同光嘅震動依然環繞着你，就好似一個無形嘅保護牆。你回到去你身體之中，你唔再係原本嘅自己，你係全新不一樣轉化嘅自己。深深咁吸氣，將呢一個宇宙嘅能量從你嘅頭頂進入你嘅心，
化為一顆永不熄滅嘅光點。呢個光點蘊含住宇宙嘅智慧、無盡生命嘅源頭力量，以及無條件愛嘅能量。將呢個能量扎根喺你身體之中，扎根喺大地之中，透過你嘅雙腳連結宇宙、地球，讓呢個愛嘅力量，呢個光嘅能量，永永遠遠無限咁延展，融入去你每一個呼吸，每一個瞬間。感謝呢一股無形嘅宇宙能量，感謝深刻嘅連結，感謝你自己接受允許呢一切嘅發生。當你準備好嘅時候，你可以慢慢喐下你嘅身體，喐下你嘅手指，深呼吸，感受心口嘅溫暖。你係愛，你係光嘅載體，你係愛嘅發生。帶住呢一份宇宙嘅愛，慢慢咁睜開雙